今日我又喺我哋屯門門市呢度。喺香港，就算係公屋，我哋都要用環保好嘅板材。人哋就搏命咁樣去壓成本，而我哋就堅持用真材實料。因為我哋知道住喺屋入邊係你成家人嘅健康，我哋係用超環保嘅 EF 全實木板材，再加抗菌雙面 PET 個實木門，100%香港師傅安裝。我哋屯門有門市，大陸珠海有自己嘅工廠，冇中間商嘅差價，而且出貨時間可以控制。為咗方便咁樣服務我哋香港嘅業主，可以過嚟我哋屯門門市嚟揀顏色、揀板材。我哋有專人全程咁樣去跟進，我哋係包量尺、包出圖、包送貨、包安裝，一條龍服務。今日我又喺我哋屯門門市呢度。喺香港，就算係公屋，我哋都要用環保好嘅板材。人哋就搏命咁樣去壓成本，而我哋就堅持用真材實料。因為我哋知道住喺屋入邊係你成家人嘅健康，我哋係用超環保嘅 EF 全實木板材，再加抗菌雙面 PET 個實木門，100%香港師傅安裝。我哋屯門有門市，大陸珠海有自己嘅工廠，冇中間商嘅差價，而且出貨時間可以控制。為咗方便咁樣服務我哋香港嘅業主，可以過嚟我哋屯門門市嚟揀顏色、揀板材。我哋有專人全程咁樣去跟進，我哋係包量尺、包出圖、包送貨、包安裝，一條龍服務。